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點樣為之長大呢？你哋想快啲長大可以做好多事情，定係唔想咁快長大繼續想做 BB 呢？就趁住世界閱讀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，故事個名叫做《雞蛋哥哥》，作者秋山康。聽完呢個故事之後，你哋就話俾我知個答案啦。佢就係雞蛋哥哥，其實佢早應該喺雞蛋嗰度出嚟噶啦，但係佢就唔想。雞蛋哥哥想一直留喺雞蛋裏邊。哇，好危險，萬一撞到就會裂開。雞蛋哥哥總係一邊咁樣講，一邊避開啲石頭行路。早晨啊，媽媽。早晨啊，雞蛋哥哥。如果你能夠快啲長大就好啦。唔好啦，媽媽，我覺得而家咁樣幾好啊。雞蛋哥哥嘅弟弟係一隻黃色嘅小雞。嗨，弟弟早晨啊！啊，係哥哥，弟弟你又長大咗啦，係咩？雞蛋哥哥俾小雞弟弟企喺自己嘅背上邊，睇下你又重咗啦，真係，我好開心啊！雞蛋哥哥一啲都唔在意小雞弟弟比佢睇嚟大隻，佢都係覺得做雞蛋比較好。點解？因為咁樣可以一直俾媽咪抱住瞓覺，仲有其他好多好玩嘅事情，好似可以匿埋喺唔同嘅地方玩捉迷藏。因為佢係隻蛋，就算佢到處匿埋，啲人都唔會嬲佢。仲有啊，佢最中意浮喺水面上，好幾個鐘都係咁浮喺水面上邊。但係佢好驚烏鴉先生噶，烏鴉先生只要一發現佢，就會追過來，一邊追一邊嗌：喂，你呢個蠢蛋仲係隻雞蛋嚟噶？等我幫你打開佢啦，企喺度唔好喐啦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掂我啊！個雞蛋殼一打開就唔好玩噶啦！嚇到雞蛋哥哥搏命逃跑。唔好啊，唔好捉我啊！雞蛋哥哥就係咁跑啊跑，跑啊跑，跑入去豬嗰個鼻哥裏邊咯。終於可以放心啦！但係就喺呢個時候，豬就覺得鼻哥好似好痕咁。啊！黐！啊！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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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嘣！好似聽到啲討厭嘅聲音啊！啊！真係有裂痕啊！再係咁落去，我就真係要變成哥哥啦！雞蛋哥哥擔心咗成日都冇瞓過覺，然後哥哥哥哥，早晨嚟到啦！正如佢哋所擔心嘅，啲蛋殼噼里啪啦咁樣跌晒落嚟啊！啊，果然都係裂開咗啊！事到如今都冇辦法啦。早晨啊，媽媽。哎呀，你忽然間長大咗嘅，哥哥，你睇嚟好精神喎。早晨啊，弟弟。哇，你嚇我一跳啊！哥哥，你好靚仔啊！雞蛋哥哥見到自己喺水凼裏邊嘅倒影，已經再唔係可愛嘅雞蛋啦。不過比想象中靚仔得多。佢悄悄咁對住水凼嘅自己講：其實我都生得唔錯啊。故事就已經講完啦。想問翻小朋友，你哋想快啲長大可以做好多事情，定係唔想咁快長大，想繼續做 BB， 就好似雞蛋哥哥咁，永遠都喺個蛋殼入邊，唔想出嚟做一隻小雞呢？故事中嘅雞蛋哥哥，佢最初真係唔想長大，因為佢唔想面對新嘅事物、新嘅挑戰，成日想媽咪抱住瞓覺。其實每個人都要成長，長大係無可避免嘅。試下面對成長嘅自己，你一定揾到值得欣賞自己嘅地方㗎。如果你哋鍾意呢個故事，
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